2019年飲茶嗰陣時，有啲黑暴咯，要趕住埋單咯。Popcorn俾佢行下街，突然間食下飯，佢個酒樓個經理叫我哋要即刻你哋要即刻起身啊，埋單啊，要全部咁啊，跟住就見到好多嗰啲黑衣人呢，咁就已經湧晒入去 Popcorn 度破壞啦。咁啊嚇到我哋幾仔乸呢，就不知幾驚，影響個生活同個心情都好差。見到香港咁樣好似冇乜希望咁樣。立咗法之後呢，對我哋個安全會好咗咯，起碼唔會話啲人任意妄為。好似嗰陣時咁樣，政府公物啊，我哋享用嘅設施啊，都俾佢破壞晒。而家有一條條例可以監管佢哋嘅，咁佢哋都收斂咗。惡唔惡法呢？就睇下咩人去睇。如果你自己要犯惡嘅，作奸犯科啊，普通一條交通條例，你都可以話佢係惡法㗎。如果你自己係一個正當嘅人，對升斗市民係完全冇影響咯。喺教育界呢，就潛藏咗好多呢啲咁嘅人。咁其實當時我都好擔心我啲孫啊，俾佢哋引導落去呢，唔知點算。立咗法之後，嗰班人離開咗香港，咁起碼對我下一代唔會好似佢哋咁偏激，對我哋嘅生活啊，同埋對我哋嘅將來個小朋友教育呢，都會好咗咯。惡法對惡人，好人就有好法。而家香港好好多，Popcorn而家都好熱鬧，而家日日都去㗎啦，照常去飲茶，好開心咯。見到祖國發展得咁好，我都經常返祖國旅行啊！而家睇多啲內地嘅發展，哇！返到去直情令你眼界一大開，我好相信香港個發展同未來都會好嘅。